喂，樂仔入嚟少少。知唔知？你加入嚟㗎係咪啊？我特登加入到啊。係啊。喂，入得。入得。喂，黑衫喂，黑衫。依家係黑衫。應該就啱啱好11個。應該而家我哋啱啱好咯。七隻右邊，我左邊。七隻右邊，我左邊。胡前鋒。落仔係啊，要入埋先有啊，報道。喂，你幫落仔嗰啲執咗先啊。爭邊個啊？佢做咩啊？對啊，啱啊，攞咗，啱啊。我哋夠啊，我哋。攞上。我有，喂，我
佢俾佢，跳。緊啦，跟車，後邊嚟啊，後邊，出翻嚟啊，出翻嚟啊，後邊幫你啊，背脊幫你啊。條四條線你條位。一步，前面最前嗰點。跟住跟翻啲最新。喺後面追緊你。有腳，睇腳，邊有睇腳啊？睇埋睇腳。
加開超人球，可以慢啲，可以加啦，慢啲得。幾度？少少幫佢，經常受傷嘅呢個人。鬼到，知道。鬼到。威廉嗰邊右邊跟得晒。好嘢，中間粒波俾中間。開隻講陣先。出緊嚟，有，好嘢，靚波，隨時都得，好波，追到啊！睇波！
Everything 係黑色啊 ！Everything 係黑色。佢黑色，你黑色，佢黑色。啊，你咁黑色。喺度。啊，張頭張。冇人嘅，冇人嘅。好嘅，靚波。係要話靚波嚟㗎。睇我㗎。呢波邊得唔得啊？慢慢。嗯。哇！兩波，兩波，兩波，兩波。等陣先啊，打一球先。等陣先，下球先。我回翻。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出嚟啊！後邊，喂，後邊。
邊左邊條。慢慢得啦，慢慢得啦，我追個波係。會啦。左邊。分住個波先。跑。後標得。拐啊拐啊！幫翻佢啊兩個。快啲跳，快啲跳，係咪？講嘢得。豆仔幫佢，又執豆仔。唔多啊嘛。我哋波，出界我哋波。唔急。我哋啊，陪我哋啊。係啊。你掂咗咩？冇掂啊！掂咗我唔追。睇大地啦。我有。經濟好爆啊！睇埋我呢個結根。
嚟緊啊！退！
我係車屎啊屌！休息都唔夠車屎，我啲攰啊，仲要咩？明仔好啲啊，明仔，好啲。你唔高啲點？佢哋幫佢啊！中間啲啊，高㗎。中間。係咪簽場啊？係啊，得波嘅唔該。停咗先啦，啊，踢埋先。幾有簽場啊？唔係，等佢出咗界先啦，入波，唔好而家。簽場啊！出界先啦，唔緊要啊，唔信。哦，麻煩晒你哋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可以早少少咯，其實見到，但係自己貪心想攞多腳大。最難咧，佢
屌你老味，冇傳俾佢啦，佢要啦而家。我見佢啦，點解樣算啦？可以冇兩個啊？知啊，街啦而家。邊大好啦？佢咧淨係最高防守啦，佢碌柒啦，睇死晒我。我對唔到，啱啱佢入波就自日以後都唔翻嚟啊！自己申請打有型。夠靚啊！一個臨尾嗰球中間唔知咩，就呢個吧。已經未係最熱㗎啦。因為你想高，我特登收咗腳下你算啦。佢哋可樂飲㗎？特登收翻隻腳下交你算，好真實。呢個你係可以俾你諗住出㗎，本身但係收嘢。出翻。真係，但係我發覺我出咧好交時，所以我先收翻啦。我想出嘅，你本身叫我出，你見我想出㗎，但係我收翻我話我唔可以打你，應該交幾個，我就總之俾你估到就係我。遲啲可以出去喎。我休息咗半分鐘，休息咗3個時間。做咩啊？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。今日算上落好快，覺得。差啲啦。
時認個樣。好頭勁嘅係。都咁樣停喺度點？拉邊啲，拉邊啲，拉邊啲，拉邊啲。打翻後邊，打翻後。有鬼嚟緊。
踢打啊！翻咗，溜，冇錯啊，打前打得啦，投翻佢，後面投翻嚟，慢做，轉咯，後面鬼啊，轉咯，仲有得轉啊，係，中間。鬼啦！一追！哇！唉，咩情？早知我自己射啦！快啊！入位而家，到！
埋，阿門飲埋。中間攞仔。傷兵啊！有傷兵啊！受傷啊！有個。拉到定扭到啊？拉到，聽到想再拉就拍㗎，一拍。揾曬大家落仔。斷咗。收你啦。係啊，我想聽啊！你估我好想出嚟啊！喺度中間喎。冇嘢啊！我叫你跑過一半。誒，抽筋你拉分啊？因為我驚再如果係構成就好大鑊。播啦唔播啦？我見你跑唔知我過出去咗啦已經。拉前邊嚟咗。都邊個打正啊！我唔係啊，我頂頭上啊。哦。佢哋頂高咗，我要清，跟住我再頂，就變咗啦。幫一下耍過。係啊，我俾力嘅應該，一俾力佢就變咗。不過呢副眼鏡戴咗好多年。戴咗但我中學已經戴緊啦。所以嚟喎，可以頂。係啊，中學已經戴緊嚟踢波打籃球。但係平時就戴。平時戴平時戴呢副啊，呢副淨係咧做運動。因為交翻做運動公用啲啊嘛，咁我又大唔到方。
邊度射啊？落仔，哇！真係㗎？喂，屌你點防守啊？屌你，眼鏡都俾人射爆都可以守唔住。邊個出㗎？你出㗎？佢咯。如果你二五仔啊！轉身。出翻嚟啊！幾位啊？出翻嚟啊！你咪傷晒你都冇啦，都仆埋啦。佢哋咩事啊？依家啲咩事？位定係咩啊？我都見過手，我都明。呢個時候有冇掛住方程嘅機會知啊？我去打前鋒入咗啦。嚟㗎，出緊嚟。隨便打隻手。我哋兩幫隨飛。嚟得。喂，睇下先啊。哇！10分鐘。哇！換㗎啦，跛晒係一個冇眼鏡，一個跛咗，換㗎啦。鬼！你要晒。哇！喂，點解會揀咁樣傳嘅？少嗰啲西啊！你落少咗喎。落少個西啊！點解會咁樣傳嘅？因為我啲西未唔會落嗰個位咯，你知。我好奇問下啫。落少咗嗱。而家。可以轉啦！哇！波大！好啊 ，OK 啊！冇左腳啱啱嗰球，好靚，一
到啊！攞包燒鬚啊！哇！嘥晒。哇！今日啲速度咁快嘅點解？係好快，今日啲速度快咗好多嘅。打籃球啫。唔係呢副做嘢用啊嘛，當鏡嚟好貴啊呢副，唔敢踢波啊，嗰副200幾嚿水㗎。咁你下個禮拜咪踢唔到咯？都得㗎係嘛？好大鑊啊！冇得你。咁啊，休息唔到。唔係啊，想多啲人換啊嘛，即係3個鐘。正常啊，正常。唔係我同阿超哥我話你不如啲嗌啲人啦。係啊，即係我話嗌6個人換都即係都唔即係3個都唔係差。點解要淨係得1個啊？跟住話我哋，你睇我哋屌你上撚曬出曬嚟，入邊想換都冇。係啊。好，胡總。換落去，快錯打個快嘅。俾雷狗先，再跑落去。唔住啊，入咗打少啊！哇！波蘭都攞去打得少。嗰邊今日好旺啊！嗰邊好旺啊今日。
唔係你彈咗後邊先啊！你彈咗俾肥 B 先啊！哇！諗多咗啊！都好嘅，有咁嘅諗法，係好嘅。屌你出落左邊入撚咗啦！屌你忍得咗去。2分鐘。2分鐘。軌道2秒。喂！可惜，你幾好？
Patrick 係燕仔啊！屌你射又射唔入，中場帶波俾對面。佢三球間多。屌你！我懷疑佢燕仔啊！隨便唔走啊！中間拉出，對，隨便。喺度。望人啦！約2-5嚟嘅喎，2-5都要俾佢斬。哇！哇！我屌真係俾抽真係多屌！大，自己去啦，自己爆啦！走埋，邊走啊？快唔走啊！OK 啊！上面跑落嚟，上面跑上嚟。啱啱想自己跑添啊！爆係啊要！哇！2-5啊！燕仔啊！點解仲要俾佢啊雷狗？左手啊，會。哇，靚啊！真係股市咁耐啊！自己隊啦，嚟搞！哇！
唔好傳佢 Patrick 啊，二仔嚟㗎。慢慢。哇，收埋嚟啊！喂，BB 幫翻佢啊！出聲！波！金 chance 喎，真係高金 chance 喎。金啊，收佢啦，收佢。咁你諗下，你俾我喺前邊企嗰一個啊，收佢翻企佢翻。佢翻晒㗎啦，佢七鳩我哋搶啊，係啊。大哥。我咩啫？我咩啫？你唔好理佢哋講咩啊！我哋今晚咧就睇一條片，係啊。傳聞你上一場踢得好好嘅喎，係點解你每次踢得好嘅時候我都見證唔到嘅？係咯，點解嘅 Patrick？係咯，係嘛？你傳咗幾多球俾阿 Patrick 啊？我哋，你有冇3球啊？我俾 Patrick 應該有3球單刀。傳聞你上個禮拜好強喎，係咪唔係同你同隊啊？我上個禮拜都唔喺度。咁你知道唔得啦。真係，呢邊粒波唔該。喺度。哇！